出咗嚟，我頂佢個肺！各位觀眾大家好，我係馬治士同埋葉繼歡啊，咁啊今集咧又嚟一集嘅火力全開啦，咁但係今集有一個散彈 challenge。係啦，咁咧係好難嘅，因為個個都講火箭炮嗰陣，我哋係啦，然後我哋亦都輸俾自動步槍添，所以我哋就係時候啦。喂，咩冇人啊？見到喺倉出邊，呢個廢呢個，唔係喺廁所嗰度，喺廁所，我落嚟打。OK， 我落嚟打啦，不如。你喺廁所，你喺廁所好似。黐孖筋，過嚟啦，頂嚟啦！仲喺邊？廁所。入邊啊！係啊，整個手打佢啦！出咗嚟，我頂佢個肺！搞掂，兩波，死咗！頂佢個肺啊！你揾到5條有未？個 PK， 我哋對面假車庫有人。OK。知道。知道嚟緊，有個嚟緊。我頂佢。喂！着火啊！救命！着火啊！喂！過嚟呢度。頂佢個肺！打死一個，打咗一個。黐孖筋你老鼠啊 OK， 你喺樓梯口保住先。我殺咗一個，冇壞嘅，我放空襲先，好危險。我頂你啊！全部喺晒屋入邊點放啊？等先，保佢先。喺邊啊？喺度，落嚟。兩波。喂！哇，好危險！再落。黐線咁危險嘅喂！好危險啊喂！好驚啊喂！小心咪同歸。我頂佢個肺，打佢一下12K 食屎狗啊！好多人啊喂！頂你啊！食屎狗！喂住先，哇！喂唔係啊！我頭點解碌返咗嚟嘅？邊度維修咗？我頂佢啊！走啊！收啊！垃圾！我有自選車庫，唔係喎，我係冇咗。聽到聲？好驚！試下先。入咗嚟
啦。有啊，四二八。搞掂咗，仲有一個，唔好摸我哋，仲有一個，仲有個，上咗去先，仲有一個，黐孖筋。上，呢度。兩波我喺面見打咗一個。有 AWM，小心啲。晒佢，你老鼠。黐孖筋。有人。有條友，咁我煙先。OK。我哋入圈喎喂。佢有架筆碟啊嘛，揸架筆碟過嚟，帶一個人跑入圈。有喺邊唔知，仲有一個仲唔知跑咗喺邊。靚啊！頭先個係 S12。我有兩架筆碟喎，沙灘超人出過啊嗱啫。真係啊！條友咧？啲喺邊啊？唔知啊嘛，咪死晒啦！可能啲喺啲唔知邊度好重 camp 手嗰度頂佢肺咁，真係打死。我哋有車㗎啦，我哋有車唔使驚。我頂啦！有人射啊！試下先，有人射啊！頂你攞分大啊！條友攞 AWM 啊，黐線！唔知邊度？我哋走啦，喂，走啦！有人射啊！向後走。攞咗吉利服未？咩吉利服啊？我攞吉利服。得啦，走啦！我攞完走。有車。上車啊喂！過嚟後邊。得啊，鹹餐包你走先，我頂啊！喂，走唔到啊！唔準嘅。哎呀！救唔到啊！喂，走啊喂！呢個快！冇有啊都。冇有啦！孖筋。戰鬥機啦！趴低先。黐線！你有冇嗰個包啊你？有俾你，幾多啊你要？我有兩個啫。我俾3個你。你幾多個啊？我8個。黐線嘅。條友雞服有錢入啦嘛。OK， 冷靜下先，但我哋都要繼續入圈。咁佢哋頂有 AWM 嗰條友點啊而家？跑圈啦，仲等咩？躝入圈先啊！走啦！走咗先啦，嚟啦佢啊，向左行。小心山頂，我係收山頂。你個廢啊！嗰條 AWM 仲未死。你去邊啊？收山頂啊！黐孖筋。入咗圈先啦。有冇車？我哋揾有冇車先，我哋要上山頂，我哋徒步行，黐孖筋死硬啊！有冇車？冇啦，梗係。入邊啊？啊有呢架。正走啦！啱啱我筆碟。滿油。OK，上咗去先，加速。黐孖筋。要點行呢？冇啊，要同個 AWM 條友硬碰硬喎。睇下啲人先啦。得返2條友咋頂？佢咪得返條。得返條。見到啊？
呢一度。美特 M 嚟應該㗎。係呢一度。攞落少少先，攞落先。你落先，攞 cam 實。好嘅，攞 cam 實條喺邊？你落去先。冇問題。係喺呢一度。見到，唔係，165，見到。邊度啊？165見到。邊度啊165啊，過啲先。等佢過嚟，唔係佢過係我哋過去啊！頂啊！我6米啫嘛。踎低過去咯，吹啊！趴低過去咯。分散。得冇問題。我抌一個煙分晒注意力。分散。個手榴彈先。收去嗰邊。輸啊！我見到佢㗎啦。輸啊！都算係。見到佢 SC 115嗰棵樹，見到佢趴低咗喺度。呢棵？唔係，隔離左邊210啊，210。呢個啊？邊個啊？唔係啊，呢個啊。我呢個 ？OK。見到啊？得 OK。屋你個街，抌多個煙咯，吹。見到佢啦喂！打唔到佢啊！你冇狙擊槍。模仿過去咯，吹啊！見到。我想抌手榴彈，但係好似我知 S68咯。抌唔到。仆街見到你啦，應該。衝過嚟。OK。打一下。唔走啊！真嚇到佢賴屎！嚇到佢賴屎咯！我唔知打咗幾多血，但係打到。你11897係咁射佢咯。條友，好彩唔係佢唔係嚟㗎，佢美得 M 嚟㗎，A M 我做唔清楚。好彩我個鼻得一槍左鼻，知道佢見到我。即係我唔知打幾多傷害，老實講呢啲嘢。哇！好成功今次嘅 challenge，真係好嘅。咁啊，今集嘅火力係咯，真係冇諗過散彈咁遠都打得到。係啦，咁啊，火力全開完畢。Challenge 成功 ，OK，下集再見，拜拜。